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Fixer，今日係嚟開呢個 IVE 2025年啊，呢個 IVE Scout 嘅小卡。咁而家鏡頭已經影緊佢其中一樣嘅商品，就係呢個頭巾，叫做咩咧？睇翻個包裝先，叫做 Bandana。咁喺開呢個小卡之前咧，就 show 埋第二個我有買到嘅 Lee's 嘅沙律碗，呢個係聲稱係 Lee's 嘅設計，呢隻貓仔。但係今日嘅重點唔係呢啲，今日嘅重點係開卡包。總共係買咗4包嘅，咁事不宜遲，即刻開第一包啦！我而家係對住網上面揾咗幅圖啊，就係已經 review 咗咧，佢有咩卡。咁我有冇邊張想要嘅咧？係張張都想要嘅，因為我係一個團粉啊，冇錯，我係6個都鍾意啊，亦都係點解我會鍾意 IVE 啊？我係會追呢隊 IVE 嘅原因，就係因為佢6個我都鍾意。嚟啦，即刻開啦！哎呀，我應該要一開頭咧，我要 test 一 test 咧，我而家嘅説話聲量咧，會唔會爆咪？係小弟係第一次嚟咁樣拍片，哇！大佬好難開喎，我係一個十分之唔專業嘅開卡包嘅人。其實我冇必要咁樣對住鏡頭開啊嘛，都有必要嘅。如果唔係我拍片嚟做咩咧？好，哇！你睇下我開得勁差，我咁樣搣咗一小角出嚟。呢邊係正面啊，咁我可以，其實我依度咁樣剝開佢，係啦，咁樣剝開佢。哇！好赤裸啊，見到自己對手。嚟啦，睇下會抽中啲咩咧？同埋頭先都講咗，我係團粉啦。所以咧，我係好想抽一啲團體嘅卡嘅，一路以嚟都好想抽團體嘅卡。終於今次畀機會我可以抽到啦，唔係，即係話呢個卡包入邊係有機會抽到團卡，亦都可以有機會抽到呢個雙人嘅小卡。係啦，佢團卡係得1張嘅啫，即係6個喺齊度嘅係得1張嘅啫。咁，其餘就有15張組合嘅卡。咁單人嘅咧就各4張，其實我邊張都想要噶啦，即刻開一張嚟睇啦。噌！哇！竟然又係Lee Soul，呢排都幾甩啊Lee Soul。今個月6月份呢個月曆都係用Lee Soul嚟做封面嘅。開埋第二張，係阿Lee。哇！我好想望近啲啊！但係因為而家拍緊片咧，我要畀鏡頭睇，我而家望唔到。哇！其實有冇人咁近影過呢啲小卡？係咪好滿足啊？各位觀眾係咪鍾意 IVE 嘅？其實都係鍾意 IVE 嘅先會睇呢條片㗎嘛。係咪好滿足啊？有冇人開小卡可以咁樣放到咁大？有冇 outflow 啊？應該冇 outflow 啊，OK， 我覺得我拍得非常之好啊，滿足晒觀眾嘅需要，係啦。OK，點樣分咧？就咁樣啦，每個成員開一個位畀佢。第二包啦。如果大家有機會睇到呢條片咧，仲會 click 入埋嗰個 channel 入邊睇嘅咧，你就會發現咧，我平時咧，即係我啲片全部都係啲打機片嚟啊！冇錯，我係一個打機嘅實況主。其實我唔知點樣開可以，即係盡量唔好傷到張卡啊，又可以開得靚靚仔仔。好，咁係咯，我係一個打機嘅實況主啊，我係會喺 Twitch 度直播打機嘅，不定時直播打機。
OK， 第二包啦，第一張係咩咧？開嚟見我，衝！哇，係啊，都幾 close up 啊，亦都好大個額頭嘅張元英啊！救命！哇，咁大個額頭，咁樣會唔會仲大啲？Oh my god！等我自己急一急先。喺鏡頭之下望落去咧，係唔知點解會個額頭特別大啊！自己親眼望咧，好似都正路嘅，但係都係大嘅咯，個額頭。點解會咁嘅？呢張相係幾特別。第二張，哦，係阿 Liz 啊，真係2025啊，同埋2024年啊，應該都係阿 Liz 嘅全盛時期。同埋好鍾意啲 dive 咧，幫佢哋改嘅花名。佢阿 Liz 啊，有個花名係叫精緻媛啊嘛，應該係台灣人要用國語去講啦，係呢個叫做咩啊？精緻媛，精緻媛，精緻媛，冇錯，係。咁就可以對應返佢呢個漢字啊，佢呢個點啊？中文啊，中文寫法啊，佢個名金緻媛、尖緻媛係啦，就一樣發音啦。我應該要跟返佢哋個排位去排。我而家係咪咁樣跟返去排？唔啱喎。如果跟返個官方排位咧，就係咁樣嘅。係啦，我可唔可以喺呢4個卡包入邊排晒佢哋咁多個出嚟咧？但好可惜，暫時咧都未有我想要嘅團卡嘅。咁第3包啦。哇！槍槍，哇！又係張元英。OK。會啊，係呢個秋天啊，膠啊，咁 OK 喎。我而家暫時仲撐阿 Eugene，咁個排位就係咁嘅。哎呀，我依度係高咗一截嘅，咁都啱嘅，係咪啊？啱嘅，佢係要咁樣浪一浪高佢嘅。秋天，咁啊，元英係放邊度啊？睇返先。元英係擺阿 Liz 嘅隔離嘅，個排位係最後係 Liz 嘅。作為一個 dive 咧，我都唔係幾合格，我係記唔到佢哋個官方排位嘅。應該話我唔係一個太過 die hard 嘅粉絲啊！望返鏡頭先，係啦，我開緊呢包 ，yes 最後一包終於係開得正路啲啦！係卡貝嚟嘅，Oh yes，咁就齊晒啦。但好可惜係冇團卡㗎，佢係咪呃我㗎？呢幅圖係咪呃我㗎？唔係呃我㗎嘛，係有團卡㗎嘛？唔係啩？竟然冇團卡，好啦，陣間先擺。安於堅，佢好似係唔鍾意人咁樣講嘅，希望佢唔會聽到啦。整個 close up，OK。哇，點解又係元英嘅？好彩沒有重複，但係冇團卡，整個 close up 啦，就係咁。好可惜係冇團卡嘅，唉，點解咧？點解冇團卡嘅咧？但係咁樣都湊夠咗6位嘅成員，都當係團卡啦，唯有咁樣安慰自己。佢係
張元英成為今次四秋入邊出現率最高嘅一位成員啊！同埋，既然咁難得會拍下呢啲片咧，咁我就傾下啲 IVE 嘅嘢啦，都唔係話傾嘅，講下啦。呢最近咪即係而家2025年6月份啦，近排咪多咗好多嗰啲代言啦，代言啲時裝品牌啊，咁所以有啲人話，應該唔係話有啲人話，佢的確好似係瘦咗嘅，佢已經冇咗呢個面珠燈，少咗啦，少咗面珠燈。同埋個形象都係轉變咗，點解仲係 outflow 嘅咧？我成日諗住咁樣撳咧，我撳佢唔係為咗啲咩，我係想為 focus 啊。但係其實我應該係撳部電話噶嘛，我係撳個 mon 噶嘛，真係好白痴。係咁，總之講翻呢個阿 Lay，我近排個形象係轉變咗啊，佢變咗呢個比較行潮流路線啊，嗰啲叫做咩啊？即係冇表情嗰啲樣咧，即係冇咁可愛，冇咁 cute，比較酷啲，就同之前嘅可愛形象咧就個轉變都幾大啊！本人係不太能夠接受，佢之前都有條片咧係同 Eugene 拍，佢就好明顯可以感覺到佢哋兩個嘅形象係轉換咗啊，係互相對調啊！因為之前Eugene 咧又係行呢個型格路線、型型地嘅路線噶嘛。嗰條短片啊，係阿 Lay 咧就做呢個型格嘅代表，阿 Eugene 就做呢個可愛嘅代表，咁就感覺到好似佢兩個嘅身份好似調轉咗咁啊！佢再之前好似都係行型型地嘅，佢粉紅頭嗰陣時，佢之前再有啲咩身體問題啊，咁就好彩啊，佢走得翻出嚟，係啦，非常好啊！呢個係心理健康好重要啊！Eugenie 佢24年就應該係行少少型格嘅路線，定係佢係冇一個固定嘅形象咧？形象百變啊！咁秋天咧就佢呢個才藝跳舞擔當啦，就係咁。咁呢個就更加都係唔使評噶啦，真係冇需要再作多嘅評價，係啦。咁就3張。今次係冇一張係重複嘅。Liz 近期都係全盛時期，但係我係想見翻佢活潑嘅一面啊！佢而家我覺得係有少少偶像包袱啊！我好想見翻佢一個放開少少。佢以前係放開啲嘅比較，佢而家有偶像包袱，但係佢鍾意就得啦。咁最後提子頭嘅阿 Lisa。老虎仔，佢個性格係可能最算係冇咩雕琢過啦，仲係 keep 到呢個有少少童真，係啦，係幾特別啊，好難得㗎，喺一隊女團入邊。咁當然啦，佢都係呢個慢呢，係好係咁先啦，有機會就再拍啦。同埋大家有興趣啦，咁就可以順便睇埋我直播打機啦。咁如果鍾意 IVE 嘅咧，咁我都會有機會咧，都會拍一拍啲 IVE 嘅嘢。OK，咁先啦，今日再見，安妞，拜拜。